觀眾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會拍一個片就係進擊的老鼠，好多隻老鼠啊！進擊老鼠咩嚟㗎，細佬？遊戲咯。咁得意嘅。我可以整大學啦！耶！有間大學啦！各位老鼠讀大學啦！讀大學係點咧？哇！即刻多咗一倍啊！貓死啊！邊個攞嚟咧？催人攞住數咁咩？我個阻住晒。其實嗰個山香港山打嚟㗎嘛。咁我只係今朝玩嘅，你睇我生產咗咁多隻老鼠啊，總共嚇得嚇！你啲老鼠咁多有乜用咧，細佬？玩㗎嘛，呢啲咪就係可唔可以講解下點玩嘅咧？而家全部機都係最大都係6寸㗎啦，死神到啊！哇，兩個即係等於一個依啲死神咯。3000 A9嗰隻咯，有咩靈魂？死神嘅生產力變2倍，呢個有下老鼠，有隻貓。咁其實呢個 game 係好無聊㗎咋，你點玩㗎？咪撳呢度啲老鼠咪會出嚟咯。咁之後走晒啊嘛。嗱，我每一秒就生產上面咁多隻老鼠，咁我總共有咁多隻。咁好蹦嘅，每秒超多隻。好啲，哇！芝士啊！唔好買咁多芝士啊，變臭芝士啊！唔會嘅喎。買多啲死神啊！其實你哇！咁，其實死神有乜用嘅？你問我做咩啫？我又唔係整呢個遊戲嘅。唔會死神啦。咁呢一集係簡介嚟嘅啫，大家中意玩嘅就去 download 啦。咁呢就係咁樣先啦，拜拜。咁如果你係